老母你唔好得罪我。哎呀，乜鴨啊靚女？不鴨啊，咁大條點樣掹得晒啊我覺得同人有仇攞去打交好啊！頂你老母你唔好得罪我。哎呀，淮山嚟嘅啫，唔係淮山煮啊！好涼好溫熱，點食啊？食鴨啊靚女，煮鴨啊我哋。即係煮鴨，你阿姨肯定要我買埋你隻鴨係咪咧？絕對話生意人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隔離買條蛇，佢話嗌我2蚊鴨喎，喂隻鴨叫下我聲，唔望我喎，青頭鴨梗係食過，青頭仔都食過啊！我講青頭鴨，青頭仔知咩意思？你知唔知啊？青頭仔都唔知咩意思，唔教你。如果你識咧，我就買埋呢啲菜噶啦。你青頭仔都唔識，證明你都唔係我哋，唔係我嗰個頻道嘅。你講啊，青頭仔咩意思啊？唔得，未結婚同你搞嘢嗰啲叫青頭仔。嗱阿叔啊，我同你買晒啦，你翻屋企咯，好冇啊？好。嗱你收咗我錢啦，你就翻我個老婆度啊，你一張啊，我一張啊，你一張啊，我一張，開唔開心先？開心啦！平啲啦，賣晒俾我啦嚇，幾錢喺度3蚊，咩話？ 3蚊，又話2蚊，而家又3蚊啦！ 2蚊2蚊。我屌你老味！喂，我個樣係咪度鳩住有錢嘅啫？哇，係咪着住有錢嘅啫嚇？唔係啊，個個都揾我笨柒，證明我有利用價值，係咪先？咁啊同你稱啦嚇12斤算啦，12斤算啦嗱。哦，12斤啦。有6蚊。仲有碌㗎，呢度12斤先，8斤半。即係廿斤。40蚊算咯，買埋隻鴨。我俾人鴨，買埋隻鴨，買埋個，咁點啊我哋？買埋隻鴨，幾時啱晒？我冇介紹錯你。即係一舉兩得喎，係，一箭雙雕咯喎，係啦，人哋食咗翻轉頭。係咪啊？呢啲係水上鴨。喂，不如我俾咗錢佢先啊！佢成日及住我嗰幾廿蚊啊！嚟，嗱，係啦，喂，我幫佢點齊樣湯啊！好易湯㗎咋，個人哋食咗翻轉頭啲鴨真係金乾到不得了。你唉，冇人拖唔得，冇人拖唔得啊！唔係唔想買啊，姨搞唔掂啊，我拖唔到啊！翻屋講你，我唔好意思，俾翻屋講佢啦。嗱，阿姨唔好意思啊，我俾翻屋講你，因為我應承咗你，我拖唔到啊。唔啱冇錯嘅，講鳩嘅。黃明之意詐人未輸未輸，冇你愛咩？冇，唔使客氣，講鳩嘅，唔係戇鳩係鳩旺啊！啊，因為點咧？我應承咗你買鴨。咁你唔拖我點樣帶出廣州啫？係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唔係冇問題。我送翻條。好，大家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。喂，阿姨你又喺度嘅？係啊，喺度賣嘢啊嘛。哎呀，有冇拖鴨先啊？湯啊，幫你湯。係啊，喂，咩叫青頭鴨啫嚇？細佬你識唔識啊？頭青咪鴨。頭青晒㗎啦，佢頭青晒㗎啦，好老身㗎啦。嗱，好老㗎啦。有冇出生證明㗎呢啲？有冇出生證㗎？打咗晒疫苗㗎啦。要打疫苗㗎？係啊，打咗幾次疫苗㗎啦。係咪㗎？係啊。咁你賣俾我幾錢隻啊100蚊啦。我要3隻俾2隻錢得唔得啊？唔得喎，買送一得唔得啫？買1送1得唔得先？買3送1啦。咁好？買3送1。嗱，你話㗎？嗱，你話㗎？OK，你有冇湯好嗰啲啊？有啊。哦，湯好㗎有。喂，你係咪 AB 貨嚟㗎？堅嘢嚟㗎，唔係流嘢嚟㗎。埋啲潤啊有剩㗎喎。哦，有埋啲蛹啊？太埋乾淨整佢。呢度有幾隻啊？3隻啊。哦，3隻即係我俾2隻錢就得啦。哦，係啊。哇，咁好嘅突然間，喂，有冇 AB 貨啊？哇，隻鴨仔好靚啊，細佬。係啊。喂，我同佢講咗啊，賣3隻俾2隻錢就得啦。真係。抵買啊！嗱，咁你湯我係咪唔係 AB 貨嚟㗎嘛？唔係1級堅嘢嚟㗎，全部係1一級堅嘢，咁你俾啲袋我乜嘢咧？同你買3隻咯，佢又俾2隻錢就得啦，幾撚好啊！喂，我哋有鴨食啊，點樣整啊？要嚟？誒，成隻煮豉油鴨都得㗎。喂，我唔識整喎，點樣豉油鴨啊？嗱，你成隻鴨俾啲薑蒜頭，俾燒酒咁啊爆透佢，俾豉油，俾糖，俾啲粉水落去煮。哦，咁咪得㗎啦。哦，好好食㗎啦。咁我第日如果好食，我點揾翻嚟？可唔可以加個微信啊？可以啊。係咪真㗎？係啊，我因為星期6日放假，你嚟呢度賣㗎，要上班。哦，咁勤力嘅你係上班啊？上班。
佢做青衣嘅咋，幾廿歲做咩啊？賣鴨好過啦。得㗎，買米冇錢啊，淨賣嗰隻鴨就賺幾係啊錢啊？嘛？嗱，如果你話買米都冇錢嘅話，我買兩隻上一隻，咁我唔做呢啲嘢，3隻俾齊錢嘅。哦，你講多謝笑話，講多謝笑話。OK，同我打包啦嚇。OK，多謝你先。我講下啫，買3隻俾2隻錢，邊度會咁做啊？知道你講啊，先係啊，多謝你先啊，即係嚇。好。OK，啊唔係 AV 貨就得㗎啦，最緊要嚇。啲嘢嚟㗎。多謝阿姐，多謝啊，加個微信 OK，拜拜。關注肥家姐，樂業洗單車。